大家好啊，我哋亞迪亞工程顧買亞公司，我姓張嘅，係公司嘅項目經理。咁我簡單介紹下我哋公司。我哋公司咧有兩位認可人士，一個就係容智英建築師，一個就係藝學人註冊結構工程師。咁佢哋兩個都係認可人士，亦都係驗樓員 RI。咁同埋我哋其他同事啦，同埋本人啦，亦都係驗樓員嘅代表啦。咁或者我哋簡單介紹我哋公司嘅中一份時嘅工程理歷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進行緊就係北角嘅城市花園。咁佢哋嗰度咧就收到屋宇署嘅強制驗樓令啦，屋宇署嘅消防命令啦，同埋消防處嘅消防命令嘅。咁我哋已經幫佢做咗個勘測報告入咗俾屋宇署㗎啦。咁而家咧幫佢進行緊嗰個招標嘅程序嘅。呢一個項目咧，亦都係得到市區重建局嘅資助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柴灣雲德居，佢哋嗰度咧就係4座嘅樓宇，2個商場停車場嘅。咁工程咧已經喺農曆年前完成咗㗎啦。咁佢哋嗰度咧就係做咗成個外牆啊、更換渠桶嘅翻新工程。咁早前咧佢未做維修之前咧，就係周圍都有滲漏嘅情況出現嘅。咁佢哋呢度咧就有幾個項目嘅選擇。咁佢哋係做咗一個外牆做個修補，同埋一啲嘅防水油漆嘅。咁做完之後咧，經過一啲嘅打風落雨咧，而家係零漏水嘅，零漏水嘅。咁另外一啲嘅其他嘅項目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維多利中心。咁呢個咧就係法團請咗顧問，揀咗承建商之後，再聘請我哋公司幫佢作為一個業主代表，去監管個工程同埋批核糧單嘅。咁呢個工程咧，因為差唔多係1億4千幾萬，咁工程亦都係喺過年前完成咗㗎啦。咁呢個工程咧，佢係比較大型啲，係進行一個更換外牆嘅批盪同埋鋪設瓷磚工程嘅，工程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呢個另外咧就係喺西富山嘅花威大廈啦，呢度亦都係嘅，法團已經聘請咗承建商顧問，施工時間咧就請咗我哋做個工程監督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同事上去現場外牆做完批盪之後，實地做一個檢測，睇翻佢有冇脫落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另外咧啲公共屋邨咧，葵興邨咧，佢係嗰啲房屋協會嘅屋嚟嘅，咁啊有一啲係自住買賣嘅，咁佢哋嗰度咧就可以攞一個大維修嘅基金，總言之有24個項目裏邊咧就可以攞㗎啦。佢哋呢度咧就唔係做大維修，佢哋因為周圍都漏水，咁去解決一啲滲漏問題嘅，咁工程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另外樂園花園啦，佢呢度淨係做一個 WR2嘅啫。呢啲就係一啲單棟式嘅項目嘅，咁佢哋呢啲咧全部都係參加咗市區重建局招標到嘅項目啦，同埋就係收到屋宇署嘅強制驗樓令嘅。咁啊，旺角新泰大廈啦，尖沙咀帝寶樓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就係一個邊島咧，佢因為收到消防嘅命令去改善一啲嘅消防工程。咁我哋就幫佢入職喺天台加建咗一個消防水缸嘅。咁另外啦，近少少呢度啦，咁就係益豐花園，咁就係中遠酒店。咁佢哋因為收到一啲命令咧，佢哋有啲客房係有啲嘅加建改變要做嘅，咁亦都聘請咗我哋去幫佢做一個設計啦、監管啦，工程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另外呢度就係柴灣嘅平治車廠，咁佢呢度咧純粹係因為我哋純粹幫佢做個海堤工程嘅啫，因為之前山竹咧就打爛咗佢哋個海堤嗰隻船啦，咁嗰度啲有啲係個結構問題，咁我哋咧幫佢做一個海堤嘅翻新工程嘅。咁另外一啲嘅工業大廈啦，咁呢啲咧都係收到一啲嘅屋宇署嘅強制驗樓令嘅，咁呢啲工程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呢個就喺葵涌東輝大廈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係葵涌嘅營業大廈啦。咁我哋做嗰啲項目咧，差唔多大部分都係收到一啲屋宇署嘅強制驗樓令去進行嘅，咁工程已經完成咗，亦都有滿意紙嘅。嗱，咁公司咧，我暫時講到呢度。
嗱，咁我哋講翻貴大廈啦，一豐大廈啦。咁其實今次一豐大廈聘請顧問咧，就係、作為均益大廈，亦幫我講，均益大廈就係第二 part，就係定名修葺工程嘅監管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即係話法團咧已經早前聘請咗一個顧問，已經係做咗一個定名顯義嘅工程入咗去屋宇署㗎啦。咁而家咧就係、做第二 part 定名修葺工程嘅。嗱，咁因為點解咧？可能早前咧，大家都係聽過一啲顧問嘅報告嘅。因為早前我哋都同法團開過一次會，咁我哋講翻我哋同法團開咗會嘅幾樣嘢。就係話，因為係首先我哋講啦，因為你強制驗樓咧，咁其實我哋都係跟照屋宇署強制驗樓嘅定名顯義修葺嘅報告個結果，我哋按照結果咧去幫你進行編製一啲嘅招標文件嘅。因為強制驗樓令咧係有5個規矩，譬如一啲嘅石屎啊、排水渠桶啊、一啲嘅外牆嘅加建物啦、地渠啊等等咧，嗰啲如果係睇翻個報告裏邊，就必須要進行㗎啦。咁我亦都提翻，咁主要咧上次就係話有開會咧就係講你哋嘅外牆咧，可能有好多業會有滲漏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唔係我哋做報告，所以其實我哋唔係好清楚佢哋嗰個滲漏情況。咁我哋承諾咗嘅，我哋會咧如果有人中咗，我哋會重新派一個問卷俾翻咁多戶嘅。咁我哋個問卷咧去幫你睇翻有冇一啲嘅滲漏情況，因為我哋開部睇咧，其實呢個睇就係睇翻啲相片嘅啫。其實大家都睇到有唔同嘅老化損耗㗎啦。主要咧就係話點樣去合乎屋宇署強制驗樓令嘅修葺之外，最緊要可能好多業務想解決一啲滲漏嘅問題出現嘅。咁呢個就係着重嘅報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就會派一個問卷啦，俾咁多業戶嘅。咁裏邊咧就有啲簡單嘅問題，譬如一啲外牆有冇啲裂縫啊，有冇啲滲漏啊，有冇啲排水喉有氣味啊，啲食水會唔會變黃啊，或者有氣潮等等嘅。咁就會有個表咧俾啲業戶去填寫。不過因為我哋都咁耐嘅經驗，就發覺咧，可能我哋做工程咧睇落去就較簡單啦。咁但係入邊咧，可能剔嗰陣時咧，好多長者或者業戶未必清楚嘅。嗱，咁唔緊要嘅，只要咧佢下面呢個位，咁就係話，如果佢唔識填或者填咗都唔緊要嘅，歡唔歡迎顧問入去幫你做家訪。咁如果佢乜都唔寫，佢剔咗歡迎，留咗個聯絡電話咧，我哋就會有同事咧去聯絡你，幫你入屋做個家訪嘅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入屋做翻嗰邊阿鄺生啦，就入屋做。咁入屋做咩咧？我哋就會去到有啲業戶嗰啲可能懷疑滲漏嘅情況啦，咁我哋就會影相幫佢做記錄，再會用紅外線機咧幫佢折射翻佢嗰度位置有冇滲漏或者裂縫空隙，同埋會用個濕度錶再拋翻佢嗰個位置對平均嘅濕度係幾多嘅。咁我哋如果發覺有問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喺個大廈嘅平面圖裏邊，將你個單位有問題嘅位置，我哋列翻出嚟，你單位係乜嘢問題嘅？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室內家訪嘅報告。咁呢個報告咧，我哋就會將佢交翻俾法團，作為咧進行大維修嗰陣時一個基本數據嘅。因為如果真係好多業戶滲漏咧，可能你採取外牆嘅唔同方案咧就唔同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話，當然啦，因為呢個咧可能涉及咗一個公家嘅地方有滲漏啦，或者一啲私人地方有滲漏嘅。咁我哋咧，如果業戶想去攞翻自己個單位咧，我哋係會編一份俾你嘅。因為私隱問題，嗰個業戶只可以攞翻自己嗰個單位去做記錄嘅啫。咁呢個咧，我哋都會編輯一份俾翻嗰個想要嘅單位想要業戶嗰個單位記錄嘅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商鋪啫，因為商鋪可能有啲唔同其他嘅意見，我哋一樣會派埋問卷嘅。咁呢個就係到時咧，我哋會將個問卷嗰啲結果咧做翻個統計，嗱，張貼翻喺度，或者俾法團做一個參考嘅。咁另外，除咗滲漏問卷之外咧，上翻少少，咁就係話咧，上翻幾頁。咁個地渠，咧，我哋上次同業戶法團開會嗰陣時咧，都話，上手嘅業戶可能有啲位置係當時可能照得唔係好清楚喎。
會唔會再照好啲啊？咁我哋都承諾咧，我哋嘅增值服務就係話，如果我哋有幸中咗標咧，我哋會幫你嘅地渠再照多次，咁睇翻同之前個報告有冇唔同嘅出入，去進行一個基本嘅項目維修。因為上次可能亦都到而家有段時間或者某啲原因啦，咁個業戶法團裏邊啲委員咧就提出想清楚啲，咁我哋都承諾咗，我哋會幫你哋照多一次嗰個地渠嘅。咁另外啦，呢、個就係唔關工程事啦，咁涉及，因為其實你哋參加咗市區重建局招標妥計劃啦，咁其實裏邊咧就有啲業戶嘅資助嘅，咁當然啦，應該法團都係攞咗，我諗3000蚊上限82萬，咁另外咧就有啲有需要人合資格人士咧，譬如好似長者啊等等咧，可以再同市區重建局攞一個資助係8萬蚊嘅，有8萬蚊資助唔使還，當然啦，要合資格。有個年齡啦，65歲啦，有個屋，有個資產審查啦等等嘅嗱，呢個咧又係我哋增值服務嘅，因為佢其實要填個表格嘅。咁到時我哋真係有人中咗標啦，咁你過大會嗰時定咗一個額出嚟，即係有個集資金額出嚟咧，我哋就會可能喺借一個位置，可能呢度啦，就會派同事落嚟教你哋填寫，個表格，因為個表格都多嘢填嘅啦。咁可能係我哋因為就算雲德居，我哋都幫佢做咗3萬啊。咁第一次點解3萬咧？因為之前咧係4萬蚊嘅啫。咁但係早半年咧，佢就增加到8萬蚊，所以我哋再幫佢填多次，因為有政府錢一定要攞，唔使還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到時我哋可能3至4萬咧，就唔同嘅時間幫你哋教你哋填寫去嗰啲表格，咁交上市區重建局嘅。咁亦都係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填嗰陣時咧，都有啲敏感資料，可能要你個住址證明啊、身份證等等嘅啦，呢啲資料咧，你如果啲公務講，我哋教你填寫嘅啫。到時咧，我哋可以填之後咧，用個公文袋幫你封咗，我哋用個箱幫你交落去，或者你自己交落去得。到時我哋將佢入晒箱，一次過可能連埋管理處派同事咧，我哋一次嗌架車上市區重建局交俾佢。咁我哋就唔涉及任何嗰啲幫你收文件啊、影印嗰啲，你自己交就得。到時咧，你擺喺個箱度，我哋一次過幫你送去市區重建局都得嘅。咁呢個係幫你哋填寫嘅，因為最緊要，我覺得有政府錢嘅資助一定要爭取嘅8萬蚊㗎嚇。咁嗱，暫時可能都咁上下時間，或者有冇業戶有啲問題提出，我可以作答啊。有冇業戶想問問題啊？佢想問你嗰個雲德係咪完成咗？係雲德居已經完成咗工程㗎啦。佢哋都有招標圖係咪？冇錯，係招標圖嘅。佢哋工程做咗幾耐？搭棚開始？以我記得咧，做咗係14個月嘅。我唔知14個月咁上下，由施工到搭棚14個月。因為點解咧？最主要佢嗰度咧分咗2期做。點解分2期咧？因為下面個商場咧同個大樓我哋分開咗做，因為個保安理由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因為下面有個街市啊。如果我哋將個棚搭咗喺下面咧，佢就好容易咧喺個街市擒咗上去，就出咗個大平台上個大樓。所以呢個工程點解我哋分開就話，我哋先完成咗4座大樓工程，拆晒棚咧，先至做商場外圍嘅。咁確保咧佢棚架就唔會喺地下直接擒咗上去啦。咁所以呢個工程係多咗3個月嘅，就係因為個保安理由，我哋覺得情願多少時間好過就係話有啲可能唔開心，有啲爆竊嘅情況出現嘅。雲德居嘅維修項目主要係邊幾樣？好嗱，咁其實佢做咗最主要啦，就咗外牆佢做咗個結構修補同埋一個防水嘅工程，呢個大項目嚟嘅。咁另外咧4座嘅天台因為都漏水，咁4座嘅天台咧個地台都做晒防水工程。另外所有嘅天台水缸包括消防啦、沖廁啦、食水啦，都有啲唔同嘅滲漏情況，所以我哋全部水缸咧都幫佢喺個缸膽裏邊做咗一個防水嘅工程嘅。咁另外就係話換晒所有嘅排水渠統啦，
上水嘅食水喉啦，上水嘅沖廁落水沖廁嘅上落水，同埋消防嘅上水嘅。咁主要大項目咧都係做到呢啲，因為最主要咧，佢嗰度就係唔係收到屋宇署嘅強制驗樓令嘅，佢直頭收到屋宇署舊式嘅石屎命令、排水渠命令同埋僭建命令嘅。咁呢啲我哋都全部幫佢完成咗㗎啦。咁譬如另外咧，我哋都有呢個貓科冇講，其實我哋沙田碧桃花園啊，一期沙田碧桃一期啱啱河邊嗰度，咁其實咧佢嗰度我哋都有個較大型工程嘅，佢哋嗰度咧就係會做咗個更換批檔同埋鋪設瓷磚工程嘅，咁嗰度3座大樓個工程都差唔多成9000萬，差唔多1億嘅，咁嗰度咧已經而家拆咗2座棚啦。咁仲有一座未拆完嘅啫，咁我哋預算都係5月度會完工嘅。咁嗰度我哋而家係施緊工，因為宏德基已經完咗㗎啦。而家施緊工咧就係較大型，就喺沙田嘅碧桃花園1期。咁明白，時間差唔多。咁我哋準備問下一個顧問，好唔好？咁唔該晒我哋啦。好，咁多謝咁多位先，多謝晒。